威士忌資訊即刻帶俾大家先。年就過完啦，有冇活動啊？咁梗係有活動啦。我哋1月份就已經搞咗一次嘅私聚啦，好成功啊！多謝晒大家專登過嚟捧場，好好玩啊！喺深圳。我記得我翻到嚟珠海，我係凌晨5點鐘嘅。3月份有啲咩活動呢？就係1年1度嘅 Whisky Jockey 啊，叫逍遙威士忌節2026啊。2024年嘅時候呢，我係參加過嘅。其實呢一個係我哋一個好嘅朋友啦，阿胡雲老師，咁啊搞咗好多年㗎啦。喺上面啦，3月14號嘅中午1點鐘到夜晚9點鐘，3月15號星期日中午1點鐘到夜晚嘅8點鐘，唔好去錯啊！換咗訂啊佢，換咗喺邊啊？廣州白雲國際會議中心啊，喺1樓嘅珠水廳咁樣。要唔要買飛？要買飛。佢有公眾號，或者你留言我 send 個公眾號俾你都得嘅。再唔係嚟到現場買啦，方便㗎。喂，入一日要買1日嘅陰公，原來咁嘅，得到啱嘅。仆街啊！佢會唔會打嚟打柒我？咁樣講嘢啊？唔係咁啊，唔關事嘅。嗱咁啊，舊年有200個以上嘅品牌啦，5000款以上酒盤啦，1萬幾人入過去，哇咁多人嘅陰公，我淨覺得我哋澳門啲錢真係受卡拉咪啦，我哋得個2-3千。有大師班，有靚酒，有冇免費酒啊？我冇。人哋有，係啦，你去親人家得。然之後記得嚟我呢度消費下，記得啊 ，OK。我會唔會去參加？梗會啦，唔會話唔會拍呢條片啦，屌！我帶啲酒過去啦，咁樣唔會帶好多。咁今次我個攤位唔單止我嘅，大家見我都拍好多條片嘅 ID 羚羊啦，咁佢都會同我一齊去嘅。咁嚟到咧就好多嘢飲嘅，價錢抵唔抵啊？你都知我貴到係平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呢一個群體動不動都幾千人喎，你哋班木嘴啊講日飲酒飲撚完又唔留言喎，又唔留言，人哋又覺得我哋玩得小眾，其實一啲都唔撚小眾。我同佢講啊，如果我哋呢班人行撚晒出嚟啊，同佢講我哋直情係嗰啲叫咩非法集結罪啊！3月14、15號啊，約定你啦。咁啊，我哋到時見啦。有咩酒飲啊？總之有好嘢飲啦。價錢抵唔抵啊？唔知啊，唉，你嚟啦，唉，嚟到見到我嗱，你捉住我，你講到句暗號咧，我係請你飲一杯。到時見到啊，拜拜。